所以你們要記得，從前你們按肉體是外邦人，是沒受割禮的。這名字是那些憑人手在肉身上受割禮的人所取的。12節，要記得那時候，你們與基督無關，與以色列選民團體隔絕，在所應許的約上是局外人，而且在世上沒有指望，沒有上帝。13節，從前你們是遠離上帝的人，如今卻在基督耶穌裏靠着他的血，已經得以親近了。以弗所書2章11至13節。保羅提醒我哋要應當記得乜嘢呢？2章11到13節裏邊，保羅提醒我哋要記得，有4個字出現咗2次，你們從前。佢話要我哋記得你們從前係乜嘢人呢？你們從前按肉體來說係外族人，你們從前係遠離神嘅人。意思即係話從前係唔屬於神嘅選民，係外族人。我哋同神所立嘅約係完全冇關。我哋從前係同基督冇關啊，遠離神嘅人。我哋冇救恩嘅盼望，唔認識神，就好似處於一個遠離嘅狀態。保羅點解要我哋記得？點解再三嘅要我哋記得從前係乜嘢人呢？佢唔係要我哋活喺過去嘅羞愧裏面，而係好想提醒我哋要更深嘅認識神嘅恩典有幾浩大。從前我哋係外邦人，我哋唔屬於係神嘅選民，同神嘅救恩計劃一啲關係都冇，可以講係喺靈裏邊嘅局外人啊，喺世上冇指望，因為我哋同神冇關係。呢一個係好黑暗、好孤單嘅畫面，但係因着耶穌基督，一切都更新啦。如今佢在耶穌基督裏靠着他的血，已經得親近了。親近唔單止係情感上我哋可以親近呢一位神，而係更加指到靈裏邊同神可以和好，可以同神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。我哋唔再係局外人，而係成為神家裏邊嘅一份子，可以成為神嘅屋企人。呢啲一切唔係靠住我哋嘅行為背景，唔係因為我哋有乜資格，而係完全因為耶穌基督嘅寶血。因為耶穌基督嘅寶血，佢嘅救恩打破咗我哋同神呢個隔膜，呢一埲牆啊！弟兄姊妹，有冇曾經啱啱去到教會或者去到小組嘅時候，覺得自己係局外人呢？又或者啱啱去到新嘅工作環境，覺得自己咩都冇份，不被重視呢？不多不少，有啲時候我哋總會覺得自己係局外人，嗰一種被 left out，嗰一種孤單感一啲都唔好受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最可怕嘅係被神認為係局外人啊！我哋仲記唔記得未認識神之前嘅自己係點嘅呢？保羅呢度提醒我哋應當記得啊！當我哋記得從前我哋係神家裏邊嘅局外人嘅話，而家我哋就會成日記得我哋有幾咁需要神。就好似如果我哋捱過肚餓嘅話，捱過好飢餓嘅日子嘅話，我哋而家能夠溫飽，會時刻好感恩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仲記唔記得從前係有幾咁飢餓嘅時間啊？我哋有冇捱過肚餓啊？而家又珍唔珍惜同神之間呢個咁親密嘅關係呢？
定係對神嘅救恩、對神嘅恩典已經變得好冷淡啊？願意我哋都唔好忘記呢一份厚恩，願意我哋時刻都記得從前嘅自己係幾咁飢餓，而家係幾咁飽足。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啊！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嘅寶血。我哋原本係遠離你，我哋冇盼望㗎，但係我哋而家可以親近你，可以時刻向你禱告，可以認識你，呢一個係莫大嘅恩典。主啊，幫助我哋時刻有呢個感恩嘅心，唔好忘記你嘅恩惠。如果我哋對你變得冷淡嘅，求你讓我哋特別想起從前冇盼望、黑暗嘅日子。再一次多謝你，讓我哋由屬靈嘅孤兒進入你神家裏，成為你喜悅嘅兒女。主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聽我哋同心禱告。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求，阿門。